今日正式開始愛琴海續島遊，第一站係 Kivanos， 離開琴晚過夜嘅錨地46海里，大概航行6個鐘度。我哋今日第一個朝早，咁晨早7點開船，而家仲喺希臘個主大陸附近，啱啱喺雅典落緊嚟。咁朝早起身冇晒風，咁我哋而家起錨開機出咗去先，我上去 Flight Boost 睇下。小心 head 啊！好啦，上埋嚟，嚟，坐嗰啲一齊啦。嗱，而家呢個海咧就啱啱開始起咗少少風。少皺紋。第一日嘅早餐，自助早餐，好啦，啱啱開始開飯啦，好正啊！我哋而家經過海神波塞冬嘅神廟 Temple of Poseidon， 喺雅典以南70公里度嘅蘇尼翁國 Capsodion， 係公元前444年起嘅，同雅典衛城嘅帕特隆神廟係同年一齊起嘅。天氣晴朗嘅時候，可以睇到愛琴海一系列嘅島嶼，同埋西邊嘅帕羅賓尼薩半島。都係掌管大海嘅天神。中國嘅天后呢就比較溫柔，希臘嘅海神波塞冬脾氣比較暴躁。如果佢發火呢，捲起狂風巨浪，十分恐怖。我哋好快就會領略到佢嘅脾氣啦。夏天嘅愛琴海，藍天冇白雲，但係風力時大時細。我哋拜祭完海神波塞冬，而家開始起風啦。中午就到咗 Kivanos， 喺 Patania 海灣落錨。午餐就簡單啲啦，食即食麵。好，大家搭艇仔上岸。而家啲風力呢越嚟越大啦，估計有16knot。好，喺呢度上岸。好，各位登陸啦！呢個灣係一個沙堤，兩邊都係沙灘，但好奇怪，上岸呢邊啲水比較凍，行過嚟另一邊呢啲水比較暖。我想上去影啊！我想就影落嚟。好，我哋上去山頂睇下。
山頂有一座細細地嘅聖盧克教堂 （Church of St. Luke）。呢邊應該係神職人員或者修士嘅住所。遠處呢，就係呢個島嘅主要海港，等陣我哋揸船過去停泊。Mauritius 係呢個島嘅主要港口，天然背風，個島上面常住人口得1000幾人嘅啫。夏季來往嘅人員大部分係遊客，同埋嚟呢邊返工嘅人。而家仲有呢個 Kipanos， 呢個 Kipanos 嘅灘，咁咧就都有街道嘅，有道路。咁啊，而家黃昏日落，個個爭住等位拍攝，我哋好彩啦，早拍到。本來就唔想埋呢個灘，係啊，因為要買零件，咁啊埋嚟自己買啦，冇計啦。順便上岸做啲補給啦。沙灘唔係好大，可以游水。我哋嘅船呢，就抌咗撈喺海中間。喺超市買齊嘢食同埋補給，大家沿住呢條海港馬路行返去碼頭。預備坐艇仔返上船啦！落咁一船先啦，擺咗嗰啲先啦，呢隻雞蛋最凍嗰啲咯，凍嗰啲上先啦。係嗰個菜啊，呢個係嗰個肉。喺你度呢個呢兩個都係凍。肉嗰個好似落咗去啦，肉落咗去啦。OK。又到黃昏日落 ，Happy Hour， 享受美酒嘅時光啦！每一次嘅日落，肯定唔識喎。晚飯大廚人的炮製嘅希臘特色菜，仲好食過岸上啲餐廳。每次相伴嘅時光，都將成為大家生命裏邊美麗嘅回憶。多年以後，唔知你仲會唔會記得呢一個咁美好嘅希臘小島夏夜？